邊個話睇雪一定要等冬天㗎？7月嘅玉龍啊，用陽光嚟打燈，用冰川做背景啊！去到頂咧係4600幾公尺啦，係我哋可以去到最近玉龍雪山嘅地方。難得嚟到呢度，梗係上山睇下啦。哦，雲南嘅季節限定，原來係佢。突然間見到有支熒光棒凍咗喺度，發晒光咁，劇毒嘅，臭嘅，真係好臭。我今日嚟係要搭全國第一架全景觀光山地列車，仲要係新鮮滾熱辣，2025年先啱啱開通嘅玉龍雪山觀光列車啊！佢會由呢度啦，直接開到去金海子雪村遊客港嘅，全程大概35分鐘左右啦。每半個鐘頭一班，朝早9點開始咧，去到3點半都有得搭嘅。票價方面咧就50蚊一程啦，來回都係80蚊啫，幾抵㗎！仲要一路搭車咧都有唔同嘅景觀俾你望嘅。嚟啦，上車啦！玉龍雪山就喺麗江嘅北邊啊，以險奇美受著稱嘅。由山腳去到山頂，個景觀咧由亞熱帶一路橫跨到去寒帶，山腰咧成日俾雲霧纏繞嘅，個雪線就喺大約4800至5000米左右啦。高山嘅季風氣候咧，令到呢度夏季涼爽同埋冬季咧乾燥啲、凍啲。原始森林同埋高山草田並存，沿住列車嘅路線咧，可以去到白沙古鎮啦、玉水寨同埋東巴谷等等嘅熱門景點。但係呢架列車咧，目前淨係停起點同埋終點嘅啫，所以見到靚嘅景點咧，唔好猶豫啦，係咁撳個快門掣就啱㗎啦。其實有呢架列車之前咧，由市區出發揸車去到呢個金海子雪村遊客港咧，你要成個幾鐘頭㗎。而家有呢架車咧，慳翻1半時間，半個鐘就到啦，仲要可以咧超地咁坐喺度嘆呢個景。呢個全景觀嘅窗咧，就係呢架車嘅signature啦。除咗好開闊開揚嘅景觀之外咧，佢仲會變色㗎。有時咧啲陽光曬落嚟，紫外線太勁咧，你咩都睇唔到啊嘛。呢個時候咧，司機就會將佢變一變色，等大家睇景睇得舒服啲㗎啦。成架列車咧係用咗呢個東巴啦同埋納西族文化為主題嘅，例如呢個最熟悉嘅東巴圖騰啦，同埋呢一種納西族其中一種傳統民族服飾嘅一個顏色。成個車程咧就係35分鐘啦，其實眨下咧已經過咗㗎啦。沿途唔同嘅景咧都好開闊，因為咧佢係一個平原嚟嘅，所以你哋可以望到好遠嘅。仲有佢好睇調嘅位咧，係知道你35分鐘車程咧未必夠打卡，未必夠影相嘅。所以嚟到東巴谷嘅下一部分咧，佢喺呢個 S1 入邊咧停1分鐘，俾你慢慢打卡影相，好好欣賞咧呢個從高俯瞰成個麗江嘅風景。而家嚟到雪村遊客港啦，準備要上玉龍雪山㗎啦。玉龍雪山咧喺納西族嚟講叫做歐魯啦，即係銀色嘅山岩咁解。呢座山咧對納西嘅人民嚟講好緊要嘅，因為係佢哋嘅神山嚟嘅。要上雪山咧有2種方法嘅，一搭車，不過咧上唔到頂嘅；二咧就係搭纜車就可以直接上到去冰川公園㗎啦。話晒呢度海拔都3000幾，唔可以太興奮嘅，所有嘢慢慢嚟，冷靜啲，準備睇雪山。My old friend 啊，成個纜車咧全長2900幾米啦，搭15分鐘左右。不過佢犀利在咧，原本喺海拔3300幾嘅地方啦，15分鐘入邊咧直接上到去海拔4500幾米嘅地方，係國內而家咧上到最高海拔地方嘅一個纜車嚟嘅。而佢咁短時間上到咁高海拔，係好容易會有高山反應㗎，所以大家記得做定少少預防措施啊，例如買定啲氧氣樽啦，食定少少藥啦等等。如果上到嚟咧，就算真係有高原反應咧，都唔使太緊張太驚嘅，因為呢個平台咧係有呢個供氧室啦，同埋醫療室，你就可以揾嗰度幫手啦。話晒，啱啱上到平台咧，其實唔係最高嘅，佢仲有一個棧道要行，
可以直接行到去山峰隔離嘅。之前咧就去睇過唔同嘅雪山啦，色季拉山啊、天山啊都去過，不過咧都係離遠望個雪山嘅啫。但係呢度唔同啲啊，玉龍雪山呢度咧係可以俾你直接行到去個山峰隔離，望住佢嗰種震撼咧係特別唔同嘅。不過咧為咗睇呢個咁靚嘅風景咧，係要付出少少代價嘅，就係要行樓梯，係喺一個高海拔嘅地方行樓梯，再手執住一個氧氣樽，呢個感覺好 déjà vu，好熟悉啊！成座玉龍雪山嘅大細咧，南北相距35公里啦，東西相距咧13公里，由13個山峰組成嘅。而佢嘅主峰咧，就我身後嘅扇子斜啦，佢嘅海拔咧最高噶啦，去到5500幾公尺嘅。點解佢會叫玉龍雪山咧？就係因為佢銀色噶啦，海拔又夠高啦，唔同嘅山峰就有啲雲喺中間嘅，令到佢咧好似有條龍喺啲雲度游緊咁樣，幾型啊！而家咧我仲未去到頂噶，去到頂咧係4600幾公尺啦，而家係4500幾公尺，就已經咧有個分叉口分做落山同埋上山噶啦。咁又真係嘅，頂唔順嘅話咧，就真係可以落山。但我難得嚟到呢度，梗係上山睇下啦。不過行埋少少啫。終於爬到去海拔4680米嘅冰川公園啦！成座玉龍雪山一共有19條現代冰川啦，其中最大嗰條冰川咧就係呢一條啦，白水1號。啱啱喺山下面咧就睇唔到冰川啦，淨係睇到成片嘅山脈，長年嘅積雪加埋冰川咧就真係幾靚幾壯觀嘅。雖然咧今日就有啲大霧，睇唔清楚個山峰，但係嗰一啲嘅朦朧咧反而幫呢一座雪山加多咗幾分浪漫同埋神秘啊！提提大家啦，上嚟呢度咧，真係做定心理準備，因為咧，我覺得呢度咧辛苦過西藏。啱啱其實200幾米嘅啫，即係上升咗200幾米，但係嗰度咧，我行咗半個鐘，8個字左右，因為咧係真係會好喘嘅。你淨係可以咧慢慢呢個速度去行啦。如果唔係咧，喘到好辛苦嘅。慢慢行上嚟咧，相對會舒服少少。仲有啊，相當之大風啊！呢度好似打緊8號風咁啦，啱啱行緊條樓梯咧，差啲俾風咧吹到喐咁滯。但係咧上到嚟呢度望到嘅嘢咧，我覺得好抵嘅。打卡打卡！成個玉龍雪山咧，其實好大嘅，有唔同嘅景點俾大家參觀啦，例如呢個雲杉坪啊、犁牛坪等等。但係我最想睇嘅咧係呢一度南越谷啊！南越谷呢度嘅湖水咧，就係玉龍雪山上面冰川溶落嚟嘅水嚟嘅。原本呢個名咧就叫做白水河啦，但係因為湖水嘅顏色好藍啊，所以咧啲人慣咗叫佢南越谷。成個南越谷有4個湖啦，而我身後呢個咧就係最具代表性、啲湖水最綠同埋最大嘅玉液湖啦。你睇下 Tiffany Blue 啊！夠晒夢幻咧，再加上咧，啱啱見到好多新人會喺呢度影相嘅，更加夢幻啦。不過我咧慢慢欣賞下個湖，自己打卡就夠啦。呢度除咗係一個熱門嘅打卡景點之外咧，更加曾經係納西族人一個祈雨啦同埋獻祭嘅神聖場所嚟嘅。水喺佢哋嘅文化入邊咧，唔單止係生命嘅泉源啦，更加係一種通天嘅媒介啊！佢哋會將佢哋嘅心願俾雪水啦，再由佢順流而落，傳俾山神嘅。南越谷咧又俾人叫做小九寨溝啦。其實我就去過九寨溝嘅，所以咧我嚟到呢度之後咧，係莫名其妙有少少熟悉嘅感覺㗎。因為咧喺九寨溝咧，幾乎每一個湖咧都有佢獨特嘅顏色啦，而嗰種通咧都係類似呢一種 Tiffany Blue 啊、淺綠綠藍藍嘅顏色嘅。zoom過去先。見到啦，上面啊雪山啦，跟住咧冰川嘅水咧溶咗之後咧，就會好似咁樣一路流落嚟，落到呢一個湖嗰度噶啦。嗱，俾少少貼士大家啦，咩時間嚟先見到最靚嘅湖面咧？答案就係晏晝嗰陣時啊，因為咧朝早同中午個陽光太勁啦，反光反得太犀利嘅話咧，咩都睇唔到。但係晏晝咧個陽光差唔多落山，啱啱好嗰個光線咧少少反射落個湖面嘅，然之後再加上咧呢一種慢慢嘅流水淺灘嗰一種色咧係最靚嘅，而呢一度最出名嗰種綠色咧就係靠嗰個反光先見到㗎。
呢度咧就喺玉龍雪山山腳下面嘅白沙古鎮啦。佢比起麗江古城咧嘅年紀同埋歷史咧要大幾百年嘅。因為想當年啊，納西族本身係遊牧民族嚟嘅。有一日佢哋決定咧唔得啦，我要定居落嚟啦。佢哋第一個定居地咧就係白沙古鎮呢一度啦。同時啊，呢度亦都係茶馬古道嘅重要驛站之一嚟㗎。每個地方都有佢獨特嘅一樣麵食。香港有雲吞麵，廣西有螺螄粉，雲南呢度有過橋米線。佢嘅發源地咧係雲南嘅蒙自區啦，流傳咗300幾年㗎啦，係雲南10大名菜之首。今日我喺雲南呢度，終於有機會食到碗正宗嘅過橋米線啦！過橋米線之所以特別，就係特別在佢遞上嚟嘅唔係一碗米線，而係成枱唔同嘅餸啊！有一盅表面有油花嘅上湯，仲有其他配料，好似係鵪鶉蛋啊、火腿同埋米線等等。你要將佢哋一一放入碗中，就好似每一樣食材都過緊橋咁樣。久而久之，就變成咗一套經典嘅上菜儀式啦。但係要食到好食嘅米線，都係要靠自己完成㗎。咁就咁睇啦，啲餸咧同香港一樣，都係好多嘅。不過香港嘅過橋米線咧，應該用咗嗰種 concept，好多唔同嘅餸聚埋喺同一碗米線入邊嘅。咁呢度咧用嘅餸咧都唔同啲嘅。首先咧，我覺得最特別嘅咧係呢個鵪鶉雞蛋。首先咧你要攪脆佢先嘅，個次序咧就係落咗肉，你唔好以為得肉喎，掀開佢入邊係有蔬菜添嘅。打好隻蛋啦，就唔係倒落去嘅，係咧攞佢嘅肉，呢個係草魚肉啦，飲下個雞蛋先。再放落去，個 concept 咧就有啲似大家平時食生滾魚片粥啊，又或者食壽喜燒嘅時候咧飲蛋黃，咁咧就會令到塊肉咧滑啲啦。咁呢塊咧就係落燉火腿啦，亦都係雲南嘅名物嚟嘅。其實成件事咧似你似打邊爐多少少。呢個湯咧係一個雞湯加埋豬骨湯啦，鹹甜就適中嘅，唔算太重口味。但係個米線咧，食落同香港食開嗰間連鎖店嘅米線咧有啲唔同，佢食落咧似瀨粉多啲嘅，會爽少少嘅，就唔係嗰種好似糯米啊煙煙韌嘅感覺。同埋咧整體咧佢都會幼少少。然之後咧試埋佢呢度嘅名物先，落燉火腿啊！雖然佢咧係醃製咗個火腿啦，但係佢比起可能金華火腿啊，或者大家平時喺外國食嗰種好大份嘅火腿嘅話咧，佢會冇咁鹹嘅。喺雲南講究先分後數，分批落啲餸啦。咁樣做唔單止令每樣食材都保留到嗰種原本嘅風味同埋口感之餘咧，嗰種邊淥邊食嘅過程啊，亦都多咗幾份參與感同埋儀式感㗎。嗱，大家有冇諗過咧？點樣將個夢變成現實咧？荒野之國呢度嘅創始人咧就做到啦。佢用裝置藝術嘅方式咧，將佢嘅夢帶入嚟現實呢一度，同埋邀請我哋呢一類人咧嚟參與佢嘅夢嘅。嚟到呢度咧，就可以好好咁做翻一個小朋友啊！正經嘅景點我就介紹得多啦，係時候俾自己 chill 下玩下啦。荒野之國係一個坐落喺玉龍雪山山腳嘅藝術小鎮啊！佢唔係主題樂園嚟㗎，反而更加似一座不斷擴展嘅戶外創作場啊！佢將一啲廢棄咗嘅舊車胎啦、鐵皮同埋舊機件重新砌造識轉嘅風向儀啊、樹屋、搖搖板，仲有機械車添啊！佢將城市唔要嘅嘢變翻做童年嘅想像。喺呢度連觀光車都要自己揸㗎。發財到你。同國寶打牌好合理啊！其實呢度咧就唔單止有唔同嘅裝置藝術同埋造景俾你打卡嘅，有啲位咧仲可以一齊玩添。但係唔好覺得同國寶打牌好奇怪喎，因為呢個咧係創辦人嘅夢嚟㗎，話唔定創辦人又中意麻雀又中意國寶咧。不過咧呢度同一般嘅主題樂園咧有少少唔同嘅，話晒啊都係夢境入邊嘅嘢啊嘛，夢境入邊嘅嘢我哋控制唔到㗎，美感方面都控制唔到，所以成個造型同埋成個唔同嘅公仔咧都會比較天馬行空、搞笑啲嘅。喂，到你出啦，站長！其實咧，佢係想透過呢一種夢境同埋唔同嘅元素咧，提醒翻我哋點樣去做翻一個小朋友，點樣過翻嗰一種無憂無慮嘅生活。雲南就被譽為呢個野生菇菌嘅王國啦，唔止喺中國入邊㗎，放眼世界佢都係數一數二嘅。因為雲南呢度咧海拔嘅變化咧
好多啊，再加上山多密林同埋空氣咧潮潮濕濕，係野生菇菌類理想嘅生長環境嚟嘅。咁淨係野外嘅可食用菇菌類咧，已經去到幾百種啦。咁當然啦，除咗食得嘅之外，梗係有啲唔食得㗎啦。所以穩陣起見，我就請咗個當地嘅導遊帶我嚟呢度海拔3000幾嘅呢個波多羅山入去尋寶，安全啲啊嘛咁樣。一入到嚟咧，我隻眼係利啲嘅，因為咧老師仲行緊，我已經睇到佢啦。佢話呢個咧係靈芝嚟㗎。嗰種好珍貴嘅藥材，好大塊黑色嘅咧，佢過多幾百年就變咗黑色㗎啦。我究竟攞到幾多個蘑菇走啦？不過咧，見到彩色嘅蘑菇咧，就冷靜啲先，嗌導遊睇下我係咪可以攞手電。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好危險㗎啦，分分鐘落唔到山係咪先？嚟 touch wood，行2步果然啊，就俾我揾到啦。呢個咧係鬥雞菇。啱啱咧一望落去，因為地下好多濕咗個枯葉啊，而呢個鬥雞菇咧同佢哋一樣顏色嘅。好彩我隻眼夠利 ，spot 到佢。呢個咧就大過咗個鬥雞菇啦，就真係似隻雞嘅。呢啲一塊塊分喎，咪雞冠咯，係咪先？摘菇之前咧係有個儀式要做嘅，拍佢2下，並唔係一啲信仰方面嘅嘢，或者同佢傾偈，而係咧拍佢2下，等佢播一播種。咁咧下年呢一個位咧就會出翻鬥雞菇噶啦。然之後咧就撥開側邊嘅泥啦，咁樣一掹佢就出嚟㗎啦。行下，突然間見到有支熒光棒凍咗喺度，佢橫睇掂睇，發晒光咁，都知一定有毒啦，絕對唔可以食。呢個導遊話係叫做細黃鬼筆，係有劇毒，仲要好臭添㗎。哇！佢講冇錯。真係好臭，似係咧坑渠味，好濃烈，好耐冇通過嘅坑渠嗰種味。哇！我唔得，好臭。然之後咧喺雲南呢度有一種毒菇，啲人咧呢幾年係開始會食佢嘅，就係佢啦，就叫做見手青。你隻手掂到佢之後咧會變色嘅。其實唔止啊，你生食嘅話，你塊面都即刻變藍色，因為佢都係劇毒嘅菇嚟㗎。只不過咧煮熟咗係食得嘅。點解叫做見手青咧？話掂到佢會變色啊嘛！一見面到呢度係黃色㗎，攞隻手揩一揩佢，入邊咧搣開咧變得仲快嘅。係啦，入邊而家咧係似大家食海綿蛋糕嗰種黃色啦，望落好好食咧，千祈唔好啊！慢慢變藍色啦，變藍色代表咩啊？話俾你聽，唔好食佢嘅。果然啊，雲南嘅雨季咧，喺成個樹林都充滿住唔同嘅菇菌嘅。唔怪之得雲南人咧喺呢個季節係唔食普通邊爐嘅，食菇菌邊爐，成個煲都係野生啱啱新鮮摘翻嚟嘅菇菌。今日我試住佢。最刺激嘅唔係辣，亦都唔係個價錢，係個風險係數啊！每一個菇菌個樣啊、口感都唔同嘅，你認錯一次咧，就等於冒險加碼。但係唔使緊張，今日呢個煲入邊咧，全部都食得嘅。為咗好安心咁樣食，店家仲有一個特別嘅規矩添啊！呢度咧有個規矩嘅，就係20分鐘響咗啦，先俾餐具你嘅。因為咧驚你好似平時打邊爐咁，聞到佢香得滯，未熟咧就嘅。始終菇菌類咧有啲係有毒嘅，所以一定要等佢熟晒咧先可以開餐嘅。好，謝謝。哇！等咗咁耐，終於食得啦！佢嘅食法咧就係飲咗湯先嘅。啱啱咧見個湯滾嘅時候咧，佢係比起一般嘅雞湯咧係濃身啲、結身啲嘅。呢個係集合咗咁多種菇嘅精華，同埋咧佢用咗雞湯做個底嘅。哇！佢咧係冇落任何嘅調味料嘅，所以啱啱飲落去咧，嗰個雞湯嘅味咧就係大家平時飲啦一個冬菇燉雞湯，不過咧雞湯嘅味褪後咗，出嚟嘅咧係嗰種菇菌類好香嘅菇味。呢份套餐一共有8種菇菌啊，而最令我驚喜嘅係其中2款。第一款係紅乳牛肝菌，佢落鑊一淥咧就由紅色變做紫色㗎啦。而另一款咧係丁香，同一種菇每個人食到嘅味道都可以係唔同嘅喎。我自己食落咧就偏苦啦。呢啲啊都係熱身嚟嘅啫。嚟到雲南仲有一種菇係一定要試㗎。另外咧就叫咗一樣
有挑戰性少少嘅。呢2年咧好興嘅喺雲南呢度，好多人嗌嚟食嘅獨菇就係見手青啦。今朝咧親自有摘過啦，睇住佢變藍嗰個過程，我心諗佢咁樣變藍一定唔食得。不過呢度嘅人咧炒熟咗係食得嘅，加咗辣椒同埋辣藥去炒。咁當然啦，炒熟咗咧係冇晒藍色嘅。咁望落個樣咧就比較人畜無害啦，比起生嘅時候。萬一如果唔熟嘅話咧，係會有幻覺出現㗎。聽講會見到唔同嘅小人嘅，希望我食完咧就唔會見到好多朋友仔喺我身邊啦嚇。我終於明白啲人點解咧冒住呢個中幻覺或者中毒嘅風險咧都要食呢個菇啦，因為咧佢嘅口感咧係我啱啱食嘅其他菇冇嘅，係嗰種接近雞髀菇，但係又冇咁脆，冇咁難咬，又硬過呢個硬豆腐少少，嗰種好 balance、好平衡嘅口感咧，我覺得係好特別同好好食㗎。仲有大家下次嚟食嘅時候咧，可以記住一個重點，當地人教我嘅就係3熟啦。第一，對所有菇類嘅品種要熟，煮嘅過程係要熟嘅。第3就係你要熟去醫院嘅路。要轉喐世界上最大嘅轉經筒，唔係一個人就搞得掂㗎。當咁多人一齊轉緊嘅時候咧，有一種好團結嘅感覺。喺香格里拉呢一度，連食個飯都好 fancy 㗎。佢係唔會俾你飲悶酒啊！即刻嚟，我乾個杯添啊！藏族嘅神秘超乎你嘅想像，連呼吸都有專屬嘅方法啦。